唔覺爭好遠咯，都係咁跑啫，意志力問題。good game.
，Samuel 攞翻個波，企翻頭先個位。停，我講過啦，我哋拆 press 啊，應該俾個隊友有前中後啊個 concept 係嘛？我哋而家 Samuel 攞咗個波之後，前邊有邊個 ？Robert， 後邊有邊個？中間咧？我哋中間應該邊個落？我應該都講過啦，我哋拆 press 前面嗰個肯定好少機會有得交嘅。如果人哋做得好，通常用中間嘅，中間拆嘅，中間拆唔到就後。好啦，望一望咯喎。如果 Leo 而家拆，邊一個會攞？理論上而家佢哋個 stand 應該，佢哋個 position 應該 Henry 會攞。好啦，望一望喎。如果將個波俾到 Yoga， 俾 Yoga 可以點做？唔好攞。Yoga 可以點做？係啊，操冇用㗎 ，read 下先。好啦，但係你問我哋係咪咁樣守個 press 反方向啦？個波而家喺 Samuel 度，應該邊個落 high post？Jackie 話呢隻 Henry 嚟呢度。我唔知啦，總之頭先而家個波喺 Samuel 度，而家 Samuel 度，邊個係第一浸嘅 reside？ 邊個係第一浸 reside？ 第一浸 reside， 而家個波喺邊？應該佢要坐邊？佢係咪 mark 最後嗰個？唔係啦，係嘛？當然啦，插 press 有問題啦，喺個 press 度都有問題。驚唔驚佢俾後？咁你孖去嗰度做乜？你一係話俾我聽，你過嚟 check， 唔係你就坐，係嘛？深色開多一次波嚟一次。第一集，你太高啊！第一集點夠啊？喂 ，Henry 第二集攞左邊。太高啊！夠啦！又出事啦！又有前啦，又有後啦。又冇咗中間啦，係咪啊？邊個識插 press 嘅落去先？阿 Derek 喺前邊 ，Derek 唔識㗎嘛，係咪？咁你冇理由嗌 Derek 插㗎，係咪啊？冇帶個波啊！拆到啦，係嘛？就係咁簡單啫嘛，係嘛？Yoga 喺嗰個位兩頭波捕捉距離，你哋睇佢幾多？好嘅，好繼續。手波。兩位俾唔到唔使俾，兩位。行咯喂，
喂，係咪逼啊喂？唔好掛住望自己嗰隻啊喂！企好先啦，企好先啦，唔使急啊喂！哦，射喂！哎呀，左手勾手啊嘛，轉翻來。逼嘅喂！可能後啦，近啦喂，可能。KK 落底啊喂 ！KK 落底啊 ！KK 落底。Nice pass。OK。邊個行去落咗底先喂？邊個到落底先啦喂 ？Eric 你可以落埋底嘅喂。走走走走走。Hey, good pass. 有時就會打咁辛苦，自己拉攞到個波拉住就有速度。好過啊喂 Eric， 係人都知你俾佢啊喂。係 good pass，good pass。係啊 OK。呢個唔使怕，呢個你怕慢咗啊。唔使急啊 Eric。走先啦，走先啦 Eric。係咪犯規啊？底線？即係佢永遠係飛唔到成個英國即係佢哋即係佢改變到大家。哎呀！佢有好多諗法喺個腦裏邊，所以佢會搞到自己會做。阿 Horace 咧，勁哥 ，L 哥咪勁哥，好。佢話冇個聽佢有用嘅，咁所以你會覺得當大家可能有幾個隊友諗過點樣打個節奏應該係點嘅時候，佢就可能會跟。自己開俾自己啊！